唉，今日係12月19號，我而家嘅大概早上11點左右，而家天氣應該係刮緊暴風雪，但係我喺學校嘅主頁度望到，因為今日學校仲開門，所以我要返學校攞成績。而家就係暴風雪時嘅街口嘅景象。如果我手機內存有4G，呢個質量我大概可以拍到我返屋企都得，但係應該我唔會拍齊嘅。哇！真係好大雪啊，人都冇。我唔係喎，有人啊，嗰度都有一個鏟雪嘅。唉，哇！隻手而家已經好僵硬啦。唉，天氣預報都係寫暴風雪嘅。有一架公車嚟啦，不過唔係我嗰個方向，所以我冇得上車，真失望。唉，而家11點到12點呢，應該係辦公室嘅 lunch，不過我諗可能呢個時間內我去唔到，因為佢落雪啊，暴風雪啲公交車應該開得比較慢嘅。大概呢段可能會拍到我上車啦，又可能唔會，或者可能去到公交車站我再繼續拍落去咯，係咁咯。